兩場就跑谷草啦，但係即係計咗啊麻麻地。今次係咪真係翻返嚟田草贏馬路程覺得好啲？都可以咁講啦。咁其實喺谷草嘅表現其實都唔差嘅。你睇翻佢上次4班咩重磅，佢只不過係輸咗磅嘅，係贏嗰隻係有磅減嘅，係啦。咁始終佢都係喺沙田度贏開啦，個長闊少少，個彎冇咁急嘅時間，佢個balance可能好翻少少。同埋呢隻馬有一個特色就係一定要擺前幾放，唔好拉佢。所以今日12檔都係真係一定立心。都係立心都係，同埋今日嗰個你睇翻咁多場賽事都係擺前面嘅馬會比較好少少。咁呢場都係立心要佢一定要搶嘅。咁睇完呢場贏馬，子泰會對隻馬質素都更加有信心。其實呢隻馬你睇到佢第一次喺沙田贏嘅時間都顯示到佢個質素喺度。即係奈何隻馬而家可能係全熟時期啦，係啦，全熟時期啦，咁就變咗好穩定咯，所有嘢都。咁今日會再跑多場定係會？應該都要，我未必我睇過路程先，始終佢都係第一次上3班啦，係咯，上3班咁呢一場都用得多力嘅，我都會睇睇隻馬嗰個翻嚟嗰個高一嗰個情況之後再決定佢再跑唔跑。好，恭喜晒 Cody。